Hello，睇咗上一集牛池灣搞搞震嘅第二集未？未睇記得睇，睇咗睇多次。OK，咁啊，今日第三集咧，咁啊，我哋去拍晚飯，咁啊食燒鵝，我約咗阿俊噶嘛，講咗噶啦，咁啊換咗件衫翻嚟彩虹站，但係條契弟咧遲到兼蕩失路，而家一上去夾佢。OK，Go！哇！真係熱就咁好啊！你都仆街，你老闆啊！喂，蕭何俊，係啊，講咗好耐啊，即係咧話帶你嚟食燒鵝，係，咁啊帶你嚟呢度點解咧？因為呢度咧係人等我，哦，所以咧即係如果你出嚟食一餐晚飯啦，係，咁你哋要有燒鵝嘅話咧，咁呢一度咧係其中一個幾好嘅選擇，因為咧佢晚晚咧每一台咧都見到咧都會嗌燒鵝嘅，不論佢嗌一隻啦、半隻、四分一，嗱，所以咧啲鵝嘅流量快啊，流量快嘅話咧，咁樣啲鵝咧就會比較好啦。你好過咧，你掛咗喺度咧，你嗌跟住咧，可能譬如而家係夜晚8點幾咁先算，5點鐘掛咗喺度咁啊，你係瀨嘢啦，係咪先？整隻燒鵝嚟，好。你通常做食唔食髀嘅你條友？冇話唔食嘅，但係我唔係特別中意食。你自己揀啊！你自己揀啊！你食屎啊！你去咁添麻煩嗱，我話揀呢嚿啊，呢嚿哇！揸住你，望落都幾挺身啊！嗰個皮，即係望落咧係成幅哇！OK 啊，熱辣辣。呢隻燒鵝咧，熱辣辣咁食咧，啲肉咧有少少嗰啲鵝味啊，嗰隻鵝油咧，啲膏咧，全部都仲係熱嘅咧，一食落去咧，你係非常之爽，非常之舒服。好唔好啊？唔錯啊，唔錯。你都食燒鵝咧，俾少少 tips 大家。因為佢係咁問我，喂，因為我訂㗎嘛啲燒鵝，嗰條一拍嘅時間咧係8點幾嘅，係。咁就呢條友啊8點幾先出得嚟，咁咧我就訂你一隻燒鵝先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咧就人等我啊嘛。如果早上唔係sorry早上喎。如果你係飯市6、7點嗰陣時咧開波咧，你隨便嗌，人人都一碟㗎啦。係。等到拍晒台係鬧人嘅。喂，我仲未嚟，因為咧，當你出去食飯咧，只要嗰隻鵝係要等嘅話咧，基本上都冇太差嘅。你夾唔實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，當去到有時，你知而家香港咧個夜市咧唔係話好旺。去到8點零鐘打後咧，啲晚市咧，即係個晚市開始靜咧。除非你要晒一隻，否則咧佢係有機會，佢會話俾你賣晒。嗱，點解咧？試完咧，想當年我做完直播咧，我同埋成班手足過嚟呢度，我一嚟到，我梗係知咩料啦，或者即係企喺度又做過，坐喺度我又係客，一兩個身份我知道。一坐低，我就同我阿姐講一隻燒鵝，我哋3、4個人都食一隻燒鵝。咁咧跟住就。即刻寄做俾我啦，但隔離台都係3個人喎，嗌半隻賣晒。所以咧，如果我覺得咧，你除非你一早訂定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8點零鐘嘅話咧，你係有啲問題嘅。OK 啊，喂嗱，好啦，嗱你見到咧燒鵝同燒鴨嘅分別咧，就在於咧，即係啲肉啊，
好大隻，好厚嘅。我最近咧有條片，我 share 咗喺西瓜頭總理嗰度，香港人唔食鵝頸，哦，係咯，係咪啊？有啲咁嘅事嘅咩？喂，依嚿先至好嘢啊嘛！香港人唔食鵝頸，走嚟替死啊！你食唔食啊？我唔食。師傅，對唔住，對不起，我說錯了，他是香港人的，他不吃鵝頸了。我靠！啱嗱，因為咧，我想慢慢攆咧，就所以咧，我每日都咬兩啖。其實咧，有啲人咧，我問一個問題啊，鵝髀係最貴啦，係嘛？係啊係啊，同鵝髀之後係最貴係乜嘢啊？我唔知喎。鵝胸，你知唔知道咧？出去食燒味飯咧，鵝胸嘅價錢咧同鵝髀一樣嘅。啊係咩？哇！即係你諗都諗唔到，係咪咧？係啊。點解今次我會話喂食燒鵝嚟呢度？因為我哋成餐係晚飯，同個溝女大王咧，即係食燒味飯啊嘛，啱唔啱啊？我問你一個問題，嗱，冇偷啊，冇偷啊！呢嚿陰肉，你知邊度嚟㗎？唔知啊，企起身啦，唔該，企起身。呢度，呢度，內側，係啊，冇錯。誒，擘大少少，呢度係啊，呢度。跟住咧，一係阿 Sir，你有幾好食咧？你舔一舔佢，舔一舔佢，咁就會好好食噶啦。咁啊，燒鵝要講嘅嘢，鵝頸啊、鵝髀啊、鵝胸啊、陰肉啊，講晒啦。咁我哋不如放飯食啲嘢先啦，係嘛？好啊好啊，食啲嘢先。轉個頭講豬腿。真係唔食鵝頸啊，幾好食喎！唔食，咬皮啊嘛，得你食咋，香港人食屎啊你去！你哋呢啲就係將香港文化徹底淹沒同沒落嘅罪魁禍首。唔食鵝頸，搞到人哋個個以為我香港人唔食鵝頸，人渣敗類。阿家姐啊，我留咗份豉油皇雞腸嘅，留咗噶啦，起得，唔該。嗱，即係咧，我想講咧，就係講漏咗兩樣嘢嘅啫。第一樣嘢咧就係點解嚟到咧係要淨係嗌咗燒鵝先？係，因為咧佢隻鵝做得好，夠熱辣辣咧，夠脆嘅話咧，你係唔應該同一時間咧嗌好多樣嘢，又雞腸，又椒鹽鮮魷，又菜丸炒牛肉，又生炒骨。你咁樣嘅話咧，人啊夾咗其他嘢咧就冷落咗隻鵝。我每一次嚟咧，其實咧我由我第二次嚟，因為我第一次嚟嗰陣時咧都唔係我話晒事啊嘛，咁我一見到隻鵝係咁樣，跟住再加埋其他餸咧，就啲人咧就冷落咗隻鵝。之後第二次開始至到而家呢一次，我每一次嚟咧，我都喝住所有人食咗鵝先，必須食咗隻鵝先，因為點啊？嗱，我哋咧連隻鵝咧嗌咗咗冇點過㗎，冇點過，因為夠晒味，夠晒味，夠個肉質好夠啊，所以咧同埋咧。即係新鮮嘅鵝就冇嘥咗佢，係啊，集中食咗。我最記得嗰次咧，我同埋幾個朋友啦，我 farewell 邊個咧 ？farewell 去咗英國嘅紅基，我哋唔可以5、6個人咧，勁啦，10幾分鐘之內咧，唔使半個鐘食晒隻鵝。係啊，鵝嘛，係啊，所以咧同埋咧啲老嘢啊，而家咧大家咧見到啲髀啊冇晒啊，冇有4隻腳啦，其實啲老嘢咧呢個時候食背啊。係啊，背脊好食啊！背啊，我老豆咧就一定食背啊，搶住食嘅，同埋咧，其實我中意食咧呢所俗稱嘅膊頭一嚿，即係上鵝髀嘅上面最上一嚿啦，四個位啦，呢兩個位俾你哋食咗咧，仲有一嚿喺度，呢個咧係我最中意嘅嗰個位嚟嘅，因為嗰塊皮夠大，冇錯，一嚿大咧，大塊皮最好食。阿偉俾你睇下，嗱，切開定啊！
個皮又夠厚，又夠大，加埋少少膏咧，一咬落去咁油咧，哇，滲出嚟咧，勝利啊！哇，好嘢，冇得頂，嚟嘅 OK，抵我嚟拍 OK。手足呢個好嘢，屌你個鵝螺柚，我哋一人一塊，哇！呢個係鵝螺柚嚟㗎，個釘啦，你嚟啊！屌你！你點做台灣人生意啊？見到我有驚，唔得，你買公仔麵啦，你去。豬女，我要雞腸，唔要你啊！但係各位觀眾，如果你認得呢個背景嘅話咧，即係早嗰年嘅 shot 咧就係喺後邊台拍嘅。OK，嗱，我哋證明咗啦，我嚟先嘅話咧，就係會食得晒嘅。OK，咁啊唔該你幫我升個隔離台先啦。OK，好啊。咁其實咧平時咧，我咧就係會燒鵝同埋雞腸同步嗌嘅，咁啊等佢翻嚟埋先。而家咧就係9點鐘，9點幾鐘，咁咧就點解會有雞腸咧？你唔好諗住9點幾有雞腸嗌，係我漏咗嘅。哦，正常咧7點前包冇，7咁早？係啊，包冇。喂，你可以食喎，有可以食。我要講咗先，嚟新至興食嘢咧，燒鵝係排第2，對於我嚟講。哦，係啊。喂，我咩身份啊？總理喎，我行出去鬼見愁喎，我拗都拗到隻新鮮嘢翻嚟啦！你食先，你食先。但係咧，雞腸就唔係度度有啊！你唔可能去咧冇雞腸賣嘅地方拗得到啊？係咪先？但係譬如我即係為我要當溝女大王，我一定有隻靚嘅燒鵝㗎，係咪咁講啊？但係雞腸咪度度有嘛，所以我哋新至興咧最重點，豬女聽住。雞腸，你見唔見有啲屎啊？哇！呢啲嘢 OK 啊，嗱，同埋咧食過雞腸嘅人咧，嚟緊食過雞腸嗰陣人咧，你係唔會再食鵝腸啦。鵝腸嗰啲咩嚟㗎？食唔食得㗎？咁誇張？垃圾啊啲啊，即係嗰種嚟㗎。喂，同埋咧。食雞腸咧，嗱呢啲咪唔識食咯，窮人嘅食法，少少雞腸一紮菜，窮人嘅食法，有錢人嘅食法，美食家嚟噶嘛係嘛？我真係咁講啦，講笑咁講啦，即係食雞腸咧係要食公仔麵咁樣，嗱，即係我以前咧又拍海蜇嗰下咧，我就同佢講食海蜇就好似食公仔麵咁樣，雞腸都係。真係好食喎，真係好食。講咁雞味咧，唔好意思啊，鵝腸，你呢一世都唔會有呢陣雞味。少少嘅鵝腸濃到咧，哇！仲有豉油黃雞腸，咩豉燒雞腸啊、白灼雞腸啊，行開啦！嗰啲就點解咧？因為豉油雞腸咧最夠肥啊！你諗下阿偉望一望，見唔見到嗰條邊咧黃黃地啊？嗰啲黃油啊，就係啲雞油滲晒出嚟。即係其實咧你係唔需要咧，即係擔心佢唔夠肥。好夠肥。所以我係即係我講啊，你識食嘅我就但係咁樣講，呢條雞腸好食嘛？好食，我今日我都覺得幾滿意。隔離台咧，係咁啤住我哋，冇計啦，我計靚過你啦，啱先。咁好啦，但係咁樣講，天下第二嘅今日就算呢條好好食都好，天下第二。係，因為已經結業咗嘅圈記嗰條係我真係好中意嘅嘢。哦，係啊，即係可能係回憶只是最美好，唔關你新至興事㗎嚇。係啊，咁但係即係如果我當圈記因為未執笠嘅話咧，可能就係。不相伯仲，但係就真係好食嗱。幾多次？呢一抽嗱，成抽嘅
一抽過。哇！雞腸面啊，係啊，雞腸面，即係咧呢啲咪正宗雞蓉味出前一丁咯，係咪啊？雞屎味出前一丁，唔係屎，雞蓉 OK 係啊 ，OK 食嘢啦。但我叫佢唔要你啊。啲雞腸食到七七八八咧，你就可以開始食芽菜啦。係呢啲芽菜點食咧？係浸滿晒雞油嘅芽菜，一住攞出嚟，呢就正宗油菜啦！哇！雞油油菜啊，呢個正宗係。頭先咧，後邊台咧有5個人食飯，佢哋嗌咗一台餸，咁啊跟住走啦，就剩咗一竇嘢，剩咗一竇嘢咧，其中一樣嘢就係嗰啲燒我食唔晒，就係嗌錯咗個次序啊！係你集中先食咗隻燒鵝，再嗌第2輪小菜咧，就唔會有呢件事。隻燒鵝新鮮，佢哋就攤到凍晒咯。我一見到就知道啊！瀨晒嘢，所以咧當日我哋幾個人 farewell 紅記，一隻鵝2碟雞腸，半個鐘頭 KO 晒，係啊，咁啊你明啦？明，你識得點樣嚟啦？識 ，OK，食嘢啦。蠔餅賣晒。哎呀，你冇留啊！對唔住，唉，好失望啊，好失望。唔係嗌呢啲嘢嘅，嗱呢個係會嗌嘅，因為有佢喺度就會嗌椒鹽鮮魷，咁冇理由喺雲吞麵鋪嗌椒鹽鮮魷冇得嗌噶嘛，咁咪嚟咗要補翻嗌啦 ，OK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最想嗌咩咧？我最想嗌蠔餅。唉，嗱，即係我要口述形容啦，呢度嘅蠔餅咧，其實咧個面咧，其實佢好似就將港式同埋潮式嘅兩樣嘢合埋一齊。連佢都問我喎，即係佢見我擺咗，我之後擺俾佢，即係 send 俾佢睇啦 ，WhatsApp 啲相。就面頭係脆面嘅，就好似港式蠔餅咁樣。係。但個底咧就係煎蠔螺，但係濕煎嘅。係。咁咧就我覺得幾有特色，亦都幾好。但係咧，真係唔係冇意思，即係西瓜頭還西瓜頭，真係冇啊冇。我頭先啱喎。幾粒蠔啊，多多粉啦，冇幾粒蠔都冇，係啊，咁啊冇計啦。你點解唔訂埋咧？你鴨又訂，對唔住，唉，對唔住，我邊度諗得到蠔餅呢啲嘢係要訂？喂，如果咁樣講係大鑊噶，連2罐可樂吊雪凍都要訂噶啦嘛。啊係啊，話時話呢2罐可樂啦，唔該你啊。自費啊 ，OK， 刷單啊，本來係自費嘅，因為冇得食蠔餅，你俾你條友真係，我望見就真係好唔開心，亦都唔係好開胃。OK， 嚟講咩先啊？升位先啦，講升位，你將個單尾排尾二 OK 嚟啊？咁啊升位撚得啦，嗱要講句粗口啦，係講全神啊嘛，睇下啲叉燒冇爆香嘅 ，OK， 灰色嘅。跟住咧，一點一笪，全部好似啲鑊撈定，又話啲咖喱粉開唔好咁樣，你睇下嗱，好簡單，阿偉你忍住呢一浸係叫灰黑色嘅，呢啲係淺黃色嘅，咁好明顯係開唔散啊，係啦，係啊，開唔散，同埋咧，你望啲米粉咧醬身偏醬身帶濕嘅，啊，即係正常咧，如果啲米粉咧唔係咁濕嘅話咧，啊一嚿就知。辣得唔夠啊嘛？係啊，浸過籠啊，哦，濕啊，係啊，梗係啊，哎呀，唔得，生米唔香唔辣，咁大鑊，啲人成日即係咩收宣傳啊，又點樣讚兩句就收宣傳，
咁我就太便宜啦，大佬，啱唔啱啊？我就嗱，今次呢個係嗌唔到蠔餅，咁啊嗌個單尾啦話，咁阿偉話星米，我4年半冇食過啦，跟住話呢個星米，我7年半冇食過啦，好似坐監咁樣，咁話我星米啦嘛，跟住嚟到，其實咧講真嘅，係我話俾大家聽。我其實本來想嗌咩咧？你啲地方咧，豉油炒麵啦、乾炒我係最穩陣嘅。哦，穩陣。第3樣嘢就係嗰啲咩肉絲炒麵啊，呢個脆麵底你唔會炸得唔夠脆噶嘛，係咪先？你嗌呢個奶咗嘢啦，係即係奶咗嘢，完全係又濕又唔夠味，係咪咧？嗱。夾親都係咁上緊嘢嘅，你呢啲唔係雞腸嚟嘅，大佬啲米粉嚟嘅，米粉可以無限長嘅老友係咪先？啱唔啱啊？所以咧，呢個就真係唔得。嚟啊！曾子興會唔會唔同我落廣告啊？嗱，我講過，由我以前舊節目到而家，係無論或者私人食飯，總之。有資源先有嗌嘅地方，佢同我食，我就嗌俾佢。係嗌咩啦？係青天菜。嗱個脆漿咧就好鬆下啦，又幾鬆下啦，望落去啊幾鬆化。個脆漿我幾中意嘅，但係啲油鮮油麻麻。個鮮油咧係雪貨嚟嘅，就雪得好勁嗰隻添。係啊，佢冇嗰種表層係煙韌，咬爆咗佢就亂口，對嗰質地係冇啊。係啊，我成日都話嗱，即係天生㗎，我真係可以咁樣照幾下就吞到嘅話咧。如果唔係，如果第二個譬如佢拍要改嘢嘅話咧，你起碼望2分鐘。即係咧，佢嘅呢個鮮油咧，就係我成日都講最渣嘅鮮油擦紙膠。係真係硬到實正嗰啲嘅。係啊，個脆漿係還可以嘅，但係咧就即係有幾擦紙膠咯。我就即係。呢個其實係撚俾你嘅，我係冇咗個蠔餅係最可惜咯，我覺得係點啊？呢個失望啲，但係整體嚟講，前嗰2味餸都好出色。即係咧，你見我頭先9點幾咧，久不久就單頭零舍一隻燒鵝嚟咧，係好靚。係啊，非常靚。你總之要記住要晒一隻 ，OK？ 咁啊，有冇嘢補充？冇啦，可樂自費 ，OK？ 咁啊。做咩？冇啦，可能自費 OK 啊，我都話 OK 啦。好啊，食嘢先，之後再講翻。都諗啲啦。諗唔到最尾呢2樣嘢食屎我哋。有咩？呢個食屎，呢個咧都唔得啊！我好中意個脆漿，太硬啦，太硬啦呢個。係個鮮油好硬，係啊，鮮油真係好硬。飽手足，飽好飽，係嘛？梗係啦，食咗成隻鵝喎，屌真係！喂嗱，即係我覺得咧嚟到新子興咧，好多人都話嚟食燒鵝，我今晚修訂係新子興係食雞腸，雞腸好食過燒鵝，冇錯啦。係因為今晚你燒鵝咧，實有少少收咗水，稍鹽，但係因為咧，我即係穩陣就預訂，講真嘅，如果你夠薑。我2個人啊，或者我一個人帶住個90歲嘅老母嚟啊，都嗌一隻嘅話咧，你隨時嗌。但雞腸咧就必須要預訂，係啦，真係非常之好食。同埋蠔餅使唔使預訂啊？預訂，你班友就 OK。好，蠔餅。嗱咁咧就即係你問我其他嗰啲小炒啊或者炒粉麵嘅話咧，我就只係覺得係普普通通，好普普通通嘅嘢。但係咧，即係嚟到呢度咧係。必然係會食嘅就係燒鵝同雞腸，其實即係呢個係我每次嚟都一定會嗌嘅嘢嚟嘅。OK，咁啊嗱，呢個係就係牛池灣村嘅後邊咧，其實咧我哋喺新子興嘅路口嗰度出邊做結尾嘅。咁呢度就除咗嗱有
依間有間好耐嘅士多啦，咁啊出邊喺白色江嗰邊咧就全部都係啲茶餐廳啊、串燒店啊，路口又有間車仔麵啊。其實咧晏晝咧好多學生哥咧都圍埋喺度食嘢嘅，喺度幫襯嘅。咁其實新子興即係sorry牛池灣村唔係淨係得新子興嘅，係咁但係如果你要嚟食嘅話咧，你都即係或者食燒鵝、食雞腸點樣都好啦。其實咧都唔會好長時間，因為咧嗱後邊咧新子興嘅後邊咧嗰啲全部都係嗰啲村屋嚟嘅。慢慢就會隨住政府收地咧，就唔會等得好耐咧，就會拆晒佢。係啦，咁佢應該係會比彩虹村更加快拆，因為點解咧？喂，平房嚟啫嘛，兩嘢收晒，跟住你哋就行啦咁樣，跟住佢哋就收地起樓啦嘛。咁到時又應該同圈記一樣，即係個雞腸又成咗全香啦。哦，你有冇問過老細會唔會開翻啊？我又唔係好熟啫喎。哦，又未落廣告先講啦。OK， 你咩佢肯同我落廣告嘅話，我就幫佢，我就問下啦。OK， 或者你哋食嘢嗰陣時，就順便問，喂，老闆啊，我睇咗條片嚟，嗌雞腸，跟住幫阿總理問你幾時開翻啊？咁樣咁啊，跟住留言俾我聽嗱 ，OK， 咁啊係啦，因為咧，總之我未收到佢嘅廣告嘅話咧，我就唔問住。OK， 咁啊嗱，記得嚟幫我呼籲下。食屎啊你！蕭和鎮，今晚啲雞腸啊，我想兩注一隻鏡頭面前嗰兩注讓晒俾你哋食啦！嘅呼籲都唔肯。你嚟，我唔記得咗你講咩。記得去 YouTube 搜尋西瓜頭總理，同我點讚、分享、留個言俾我，等我知你蒲咗頭，因為隨時都有片出街，尤其是我啲 short。OK， OK， 做咩講？冇嘢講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